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嚟咗深圳龍華區嘅一方天地啊！佢呢個一方天地真係超大啊，分成咗 A、B、C 三個區。我而家嚟緊嘅呢個咧係 C 區嚟嘅。見到好大隻字喺嗰度啊！一方城左手邊咧，呢條天橋左手邊係 B 區嚟嘅喎。嗱，我哋咁樣望下，隔住條馬路嗰邊啊，就係 B 區，真係好大啊！A 區都唔知喺邊度，呢度咧仲有個山姆㗎，真係好方便。呢個 lift 入去咧就係負一層啦。一行落嚟咧，發現咗 B 區呢度有個卡丁車，好大個場喎，室內卡丁車。好勁喎！商場裏邊咁大個位做卡丁車訓練營。而家聖誕咧仲有活動，單次卡、親子卡、家庭卡。呢度有包師傅，走嗰陣時又可以打包啦。返嚟 C 區啦！扭轉星球好似好得意，咩嚟嘅？打機嘅，又係一個湊仔聖地。而家就喺一樓兜個圈睇下先。一樓主要咧就係啲運動品牌嘅。隔離咧仲有啲服裝啦，對面有維多利亞。中間呢度仲有車喎。而家啲電車真係好流行。行到中庭啦。呢度真係空間好廣闊，人流又唔多喎。呢度行商場真係舒服啊！雖然聖誕節已經過咗，但係都係聖誕音樂。呢個係中庭位啦，每個商場嘅一樓都係呢個標誌性嘅。呢個 Dior 呢個位同我上個星期喺羅湖萬象係一樣嘅，都好靚啊！Zara 大減價，5折、6折、5折，好有誠意啊！呢個折頭，我要行街啦，拜拜。